邀請咗邊3個小朋友去整咩嘢食啊？我哋睇嗰度個魚啊，所以我哋可能整個魚啊。整魚，耶，中意啊！好，我哋今日邀請我哋今日講嘅係有邊個咧？今日大廚係邊個？Randerson，小雲，仲有咧？Uni，仲有朗朗，好唔該晒。咁啊，請問小雲 Randerson，我哋而家第一步要做咩啊？首先你拎嗰啲嘢，要一個魚，一個好大嘅嘢，所以可以擺個魚落去嘅。要有啲油同有啲火油嚟煮緊子要用。咁我哋頭先呢個魚之前要做過啲咩啊？使唔使整到佢溶晒啲冰咧？要。今日有2個 pair。係咩？有2個 pair。第一。好，睇下佢點整先。佢拎緊啲紙出嚟。隻紙要好大嘅。好大。洋洋有一個問題啊！咩事啊？咩魚嚟㗎？呢個咩魚啊？要問下小雲先。呢個係一個 Japanese 魚，好 rare 嘅，跟住超好食。哇，好好味耶！好似中文好似叫青魚喎。呢個真可以自己擺喺呢度。首先，嗱，你擺個魚落去，跟住加下啲油落去，跟住點解要搽落去，點解要加油嘅？請問？使可以整佢好好味。原來啲油會好味啲嘅噃。係咪會滑啲嘅個魚？係。係咪就會擺落焗爐度唔會乾到冇晒咧？係。佢兩邊都擺喎。做完嗰時要包咗佢，唔好整爛。Uni，你係咪幫魚做massage啊？做按摩啊？幫我按摩。原來幫魚按摩都係好味啲嘅。Uni 話要洗手，係咪要洗手嘅？請問？嚟整起乾淨。好，抹咗手，又睇下小雲先。俾我按摩。小雲而家咧就將魚就擺咗落去，加咗啲油啦。哇，好舒服㗎！好嘢，好似好味。哇，好舒服㗎！跟住而家去邊度啊？我哋煮，然之後我黐喺呢度。跟住就要一個好似一個 dryer，跟住就擺個魚入去。係。跟住等好似20分鐘。媽咪係咪20分鐘啊？個青魚。個開㗎啦。你開啊！20分鐘。你開㗎？要開。哇！嗱，呢個你轉咯。邊邊啊？呢邊。呢個係幾多熱嚟嘅喎？幾熱啊？不如試下15 minutes 先咯。呢度邊度撳啊？好似冇咁耐嘅喎，條魚咁細條。佢有好多。好啦，小雲攞，我哋而家要幾多度啊？呢個嘢。而家要350度。咁要幾耐咧？要等10分鐘。哇！咁我哋就等多一陣睇下有冇得食啦，好唔好？好啊。拜拜。姐姐，我哋終於等咗10分鐘啦，好緊張啊！你哋緊唔緊張啊？好緊張。好啦，咁我哋就邀請小雲幫我哋攞佢出嚟啦，好緊張啊！好熱嘅，我哋頭先洗完咗呢個，之後我哋就切咗一個大喺呢度。係好。你聞下。Uni話好熱嘅喎，但係咪要小心啲呢？我整。睇下先。好熱咁啊！哎呀，試下掂下佢先，可唔可以掂下？唔可以。Oops。超熱嘅。我想掂。我會唔會由一個 white sheep 變咗做一個 black sheep 嘅？而家掂咗佢。係。係咪會燶咗？哇！聞得好香啊！如果你煮一食，你一定要一個大朋友。係一個大朋友一齊係咪？好啦，咁唔該，而家好唔好味㗎？好一陣啊，仲未。好似好好味咁喎。嗱，呢個好人。
魚落去係咪啊？咁咪好香咯。係啊，你仲可以每日食啦。哦，仲可以每日食會點嘅？哦，會仲好味，好好味，好舒服啲咯。哦，原來係咁。我哋用個刀嚟切個魚嘅。好，睇下嗰度先。哇，嗰度放咗上去啦。唔可以。爸爸想用呢個，但係嗰個我知。哦，你應該都唔要。試下好唔好味先啊，唔該。試少少睇下好唔好味。嗱，得啊！我哋唔好好多，你唔可以食好多，因為如果你食好多就會少啲咯。好多就會少啲。你食好多。嚟呢度食啊！我去呢度食。又去邊啊？呢度食咯。Fancy。哇，好香喎！聞唔聞到啊？個叉。你哋聞唔聞到啊？唔要拎個叉。嗱，首先整佢試。加魚。我哋要魷魚，呢個 Terra 嘅，係。爸爸好中意，跟住有好多俾魚嘅。嗱，第一。哇！佢哋加啲魚油上去。第一要咬實上，咬爆佢。哦，會唔會仲好味啲嘅魚啊？係。呢啲係咪唔用得㗎啦？呢啲唱車嘅。嗱，呢個係用個切橙啊，所以味道就搞得你好翻好多。哦，好好味！好好味耶！我拎個叉呀！我拎個叉。咁而家食得未啊？食得未啊？但係我哋要切咗佢先。我哋唔使切啦。等咗你哋好耐咯喎。你哋想切就切啦。哦，食下，3、2、1，開始。係啊，開飯。係啊。飲唔飲味咧？飲唔飲味？飲唔飲味？飲唔飲味？有幾好味？我都食㗎啦。 100分有幾多分好食100分。 ？What？做 Ralph 你食魚嘅咩？唔係食菜嘅咩？同我一樣食葉嘅咩？呢個好好味喎。哦，嗱，專人，我俾你食㗎。好啦，你餵我唔該。啊，好嘅。咁我哋下次會教大家煮咩啊？唔該。可唔可以整塊麵包？麵包。